而家嚟到加州花園咧，我帶你睇一個花園仲大過屋嘅尺數嘅。呢個花園面積係1289尺嘅。佢間屋咧係一個入契車位，即係細嗰隻積啦。咁佢係 E 型嘅客廳嗰隻嚟嘅。實用面積係980尺㗎。外面咧就好開揚嘅，有少少而家見到未來嗰個地盤嗰個景觀。但佢係向北嘅，望到落馬洲、深圳嗰邊嘅景嘅，非常之靚嘅。夜景咧都係唔錯嘅。而家一齊睇呢個盤啦。呢個係加州花園最細嘅尺數 E 型。E 型第一層就係客廳嚟嘅，如果係飯廳嗰隻咧就叫 F。咁客廳出面咧就係花園啦。本身樓梯底咧就有呢個士多房嘅。呢個花園係好巨型嘅，1289尺嘅，仲大過呢個單位嘅實用面積。呢個單位嘅賣點係3面單邊嘅。一個車位要有景觀嘅，只有 E 型先有嘅。佢共有10個單位係有呢啲咁嘅靚景嘅，而呢間咧就3面單邊，係唯一一個3面單邊。最重路仲有8間嘅。呢條街咧就有2間，包括埋呢一間。E 型飯廳咧就喺上邊嘅，咁佢同埋廚房一齊啦。原裝交樓標準咧係開放式廚房嚟嘅。廚房望出去咧就係內街嚟嘅，仲有一個側窗，因為呢個大單邊係 E5 型嚟嘅。3個睡房都係分開嘅，半層上嘅呢隻間隔。第一個睡房就向住後邊花園，遠望北邊方向就望到大陸嘅景觀嘅。呢個睡房咧仲有一個露台嘅，出邊都仍然係望到向北邊嗰邊嘅風景嘅。呢個睡房出邊咧就有個客浴室嘅，咁全屋咧就係2個浴室㗎，有啲咧就會喺地下嗰個樓梯底咧做多個洗手間嘅。第二個睡房，第二個睡房就向住內街嘅，佢係唯一一個有個長方形闊嘅露台嘅。3個睡房之中有2個睡房係有露台㗎。亦都係有個側窗啦，係 E5 型先有嘅。每個樓梯嘅側邊咧都有個透氣窗嘅，仲望到好靚嘅景觀添。第3個睡房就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喺最高嘅位置，咁所以佢望嘅景觀係望得比較遠嘅。嗱，都望到未來上市基金嗰個小小地盤嘅景嘅。呢個睡房冇露台嘅。有2個天台嘅，一個前一個後，咁有高低之分啦。最低個天台就向住內街嘅，就睇到出邊泊車嗰邊個方向嘅。呢條街好短嘅，最高個天台咧就望到北邊好靚嘅景啊！你呢度咧就睇得好清楚嗰個景係點樣樣嘅，亦都睇到象士基金個地盤嘅。其實對呢個樓盤嚟講咧，就個景觀唔係太大影響嘅。嗱，圍板入邊就係象士基金嘅地盤嚟嘅。呢度咧就係米埔濕地區，隔離咧就係深圳大陸啦，非常之近嘅距離。嗱，而家呢度就望下象士基金嗰個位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單位介紹嚟呢度咧已經介紹完㗎啦。佢而家咧就放緊1200幾萬嘅細單位，一個入契車位嘅。好多謝你睇我嘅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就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啦。下次見，拜拜。